數除法。咁我就睇咗阿余老師 upload 喺 Moodle 嗰條片啦，咁我就而家就拍翻嗰段片復翻啦。咁就我就用咗一條例子，就譬如1除2，好煩就例如呢度啦，就1除2 6，咁就係咁樣分數嘅呢個除法。咁就用翻好似分俾人咁樣嘅例子啦。咁就每人就分到咁多咁啦，因為我冇嗰啲格仔，所以我用呢啲方法畫咧，咁樣分啦。咁咧就有一整塊啦，加埋，咁咧就係一塊咁樣啦，就分咗6站。咁咧就分晒俾全部人啦，係咪？咁就等於1/6啦，佢答。嗱，日常生活嘅例子啊，如果余老師話係咪日常生活？咩啊？加余老師個例子。呢塊就例如係都係啦，用翻個例子話係朱古力啦，咁樣分啦嚇。因為我都諗唔到乜嘢日常嘅例子，大家都可能聽到頭先咧，阿同學都講咗話要用日常嘅例子，所以而家先知，所以就是但啦嚇。就咁先。